呢個咧係一個比賽嚟嘅 suppose，唔該大家有翻少少競爭性先。我哋唔講任何嘢，令你記得就係我哋最大嘅目的。因為其實冇諗過咁正式咯。唔夠時間去再實拍，但係有足夠嘅時間俾佢一個去做晒呢啲出嚟。係本身話唔諗拍，呢個係你哋問題咯。咁我其實我覺得令我諗起一本漫畫叫《老夫子》。首先我想了解第一樣嘢係呢條片係講乜事。What's up？ 今日嚟到浸大啊，支咪冇電喎。咁嚟浸大搞咩呢？話說前幾日河圖就突然同我講，喂，我哋嚟緊有個比賽要做評判喎。原來係因為浸會大學嘅傳理系學生呢，就拎咗我首 OOTD 呢作為佢哋嘅一個 project 功課。身為呢首歌嘅主唱，我一定要喺度啦。聽講呢，今日係會有6組學生 present 佢哋嘅作品。我都係第一次嚟浸大，咁啊事不宜遲啦，即刻帶大家入一去。只能夠呢度中間。咁我哋依家有6個獎，係啦，最佳導演獎、最佳攝影獎、最佳視覺效果獎、最佳造型獎、創意大獎，同埋有一個係佢哋投嘅，我最喜愛影片，即係佢哋去決定。咁樣邊個 fan 多，邊個贏？你呢啲應該搞笑啲，即係整個係咩最佳造型大獎，好似嗰啲金金借咁，最撈最核突，最撈獎。最佳造型，因為你今日 OOTD，你係玩造型嘅，咁你玩造型啊嘛，最佳造型。最佳電影咯，咪即係其實揾一條係。咪咁咪。喂，咁其實咧，我覺得我哋企咗呢件事之後咧，我哋以後每一條片都可以同浸大搞呢樣嘢。咁然之後，我哋好快咧就可以有張相先。好高興啊！今日嚟到浸會大學係浸會啊嘛。咁啊，大家好，我叫阿奇。咁啊，呢個咧係一個比賽嚟嘅 suppose，唔該大家有翻少少競爭性先，即係你依家其實在座隔離左右都係你嘅競爭對手，係啦。今日咧係會有殘酷嘅機制，同埋有豐富嘅獎品，俾多次你嘅尖叫聲。Let's go！That's why 我中意襯衫，慳啲時間，啱嘅就直接落單。事務但冇必要跟，衣服冇貴賤之分，購物車需要更新，自信係需要更新。呢度有 feel， 等我一陣，擺個 pose snap，IG 心心，你經過會知 ，check 結結 OOTD， 你經過會知 ，check 結結 OOTD， 佢心急想知我 T 恤係乜嘢牌子，你好快會知 check 結結 OOTD。首先就多謝你三位係有血緣關係，俾個機會我哋可以學新嘢。我其實都唔知其實咩，因為其實冇諗過咁正式咯。有歌我哋拍出嚟2-3個鐘嘅展覽賣，係咪唔可以講粗口啊？即係點解你哋會選擇咁樣去呈現？我哋今日同 friend 行街，我哋攞手機拍佢，拍完之後，咁你手機嘅畫質係咁窩㗎嘛，咁咪算啦，整窩啲咯，玩㗎咋真係，就好隨心，朝玩咁樣。咁剪接咧？冇啊，就朝玩咯。同埋我哋 idea 都係好隨心，我哋享受美食嘅作風，就玩。我覺得呢個好緊要喎，因為你本身嘅 point 係話中意玩㗎啦。就玩。你話你用咗好少時間，大家好多時忽略咗一樣嘢，時間其實都係一個成本，睇得出你玩得好開心。其實就係靠後期咯，中期前期冇啊，就朝玩咯，朝玩咯，朝玩咯。Respect myself，that's why 我中意襯衫，慳啲時間，啱嘅就直接落單。事務但冇必要跟，衣服冇貴賤之分，購物車需要更新，自信
係需要更新，呢度有 feel， 等我一陣，擺個 pose snap。IG 心心，你經過會知 ，check 結結 OTD。你經過會知 ，check 結結 OTD。佢心急想知我 T 恤係乜嘢牌子，你好快會知 check 結結 OTD。衣櫃多衣架，出街越瀟灑，頭頂到地下，想定義我風格，揾唔到合適字眼，潮流似子彈，跟得上時間都會有時限，有啲扮 Japanese 華人似 ABC， 享受做 NPC， 幾時係壞標籤，明明係 family， 全部講 Cantonese， 鬥嚟鬥去有乜嘢意思？中意就買，要諗嘅放低，買翻嚟擺喺度，封咗塵當係學費，自信心踩喺腳底，唔介意比你更矮，好了解自己身體，點樣去拉高比例，好清楚自己定位，同自己培養默契，唔需要打好關係。Respect myself，that's why 我中意襯衫，慳啲時間，啱嘅就直接落單。我哋個 idea 其實開頭諗嘅時候係諗咗自己想玩啲咩先。即係我哋拍之前將想玩嘅嘢即係砌埋一齊，再即係按住個 flow 去拍，同埋零 budget 評分。我睇到就係、咦造型上幾犀利，即係你位朋友應該都幾中意 fashion。我係咁揾緊你啲 effect 嗰啲 out mask 嗰啲邊，跟住我發覺冇嘅，點解？我仲諗住問點解你咁勁？即係我揾唔到邊。落 mask 嗰個邊有幾，即係要 soft 嗰條邊咧有幾 soft 就幾 soft。做個總結啦。總結咁大家啊！令我 surprise 係真係同嗰個 reference 條件係基本上差唔多。我完全感受到你哋係由頭到尾都好認真，直至到呢一刻，你係好認真對待整件事啊！呢個係我 appreciate 嘅嘢。Thank you。Respect myself，that's why 我中意襯衫，慳啲時間，啱嘅就直接落單，事務但冇必要跟，衣服冇貴賤之分，購物車需要更新，自信係需要更新，呢度有 feel， 等我一陣，擺個 pose snap，IG 心心，你經過會知 check 結結 OTD， 你經過會知 check 結結 OTD， 佢心急想知我 T 恤係乜嘢牌子，你好快會知 check 結結 OTD。衣櫃多衣架，出街越瀟灑，頭頂到地下，想定義我風格，揾唔到合適字眼，潮流似子彈，跟得上時間都會有時限，有啲扮 Japanese 華人似 ABC， 享受做 NPC， 幾時係壞標籤，明明係 family， 全部講 Cantonese， 鬥嚟鬥去有乜嘢意思？中意就買，要諗嘅放低，買翻嚟擺喺度，封咗塵當係學費，自信心踩喺腳底，唔介意比你更矮，好了解自己身體，點樣去拉高比例，好清楚自己定位，同自己培養默契，唔需要打好關係。Respect myself，that's why 我中意。我哋唔講故事，我哋唔講任何嘢，令你記得就係我哋最大嘅目的。係用作品説話。犀利，真係會記得，係咯，令人記得呢個好緊要。我哋 IG 咧個 group 咧有十幾條，有幾十條片嘅 share 曬出嚟，好似冇幾多條真係用到。但係有。我哋三個人啊嘛，就有好多 idea 諗住嚟想拍啦，咩穿越世界啊，咩跑啊 ，GTA 啊 ，Minecraft 啊，到後尾剪接嘅時候就會有好多元素喺度啦，只要唔太慢，用咗比較迷幻少少嘅 feel 嚟。因為我而家就咁睇都好似直情係真係分咗3 part。之後係去到拍嘅時候，我哋3個嘅共識其實每次都係一致，但係唔知點解第2次會反翻第1次嘅自己咯。我覺得好勁嘅，因為我係欣賞嘅，成日都冇共識㗎，即係開會可能，尤其是夾橋啦。其實由前期啦、拍攝期啦、剪接啦，哪怕 presentation 啦，呢一刻佢哋都係唔知自己做緊啲咩。但係又好似知咁。係呢個就係佢哋嗰個默契咯。其實多謝你哋。Respect myself，that's why 我中意襯衫，慳啲時間，啱嘅就直接落單，事務但冇必要跟，衣服冇貴賤之分，購物車需要更新。認真嘅。
可唔可以睇多次啫？係咯，我想問睇多次。首先，其實我係經人嚟，我覺得你真係夠薑。係個 MV 嚟嘅，諗住拍好多 footage，最尾現場嗰陣時又控制得唔好，有好多 footage 都用唔到。我想讚下個美術啦，係 set 得好好嘅，係因為真係原來你成個層出嚟咁係真係幾犀利。基本上都係空咯，即係連窗簾都冇啊！有一兩個櫃係喺樓下度執上去用嘅，跟住個紅色櫃係油出嚟啦。其實我都唔知其實係嘥嘅嘢，都係嘥。咁我其實我覺得令我諗起一本漫畫叫《老夫子》，你係爭一句詞語去總結呢個故仔，即係你用一個成語去總結呢個故仔咧，其實呢條片係超級無敵嘅，我覺得。最尾我係學到前期要再做得足啲。覺得係前期做得非常之好啦，包括隊員其實都係啦，反而係你自己對自己唔夠信心啫。係。其實你拍嗰啲嘢其實可能好好睇，你 judge 咗自己。That's why 我中意襯衫，慳啲時間，啱嘅就直接落單。事務但冇必要跟，衣服冇貴賤之分，購物車需要更新，自信係需要更新。呢度有 feel， 等我一陣，擺個 pose snap，IG 心心，你經過會知 ，check 嘅結 OTD， 你經過會知 ，check 嘅結 OTD， 佢心急想知我 T 恤係乜嘢牌子，你好快會知 check 嘅結 OTD。多衣架出街越瀟灑，頭頂到地下，想定義我風格，揾唔到合適字眼，潮流似子彈，跟得上時間都會有時限，有啲扮 Japanese 鬧人似 ABC， 享受做 NPC， 幾時係壞標籤，明明係 family， 全部講 Cantonese， 鬥嚟鬥去有乜嘢意思 Armature statement is to bridge the gap between East and West. East and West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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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East and West,佢經過會知。East and West, East and West, East and West, East and West. 3、2、1，我哋係。因為咧，我想講，我哋係聽首播嘅，我哋幾個人喺一齊，我就諗過爆啲嘅 idea。就係一種好獨裁、好惡，即係個咁樣嘅 present，咁就想話佢有個好大嘅反差。如果呢首歌分半鐘，呢個係一個絕對見得人嘅 MV。個須假㗎嘛係咪？真㗎。我假嘅我，焗喺回應係我哋平時約呢個位。擺個大我哋邊有咁多人啊？器材咯，買器材好少錢，500蚊嘅器材，人情價，跟住自己有兩實在太人情，睇咗兩紮真係開唔到。即係我想知係佢壞咗啊，定係你哋冇拜個中獎？依晚推啊嘛，但係總之係唔夠力咯。你話拆咗嘢唔夠推盞燈，冇錯，但冇試嗰陣時。哦，即係冇試到，但係着咧呢個係你哋問題咯。你呢條算係控制個精度幾好？好啦，好多謝咁多位同學。我哋有10分鐘時間，好唔好？一個閉門會議，我哋要惡啲，你哋出去先，出邊等啦，我哋15分鐘時間俾我哋。依家內部會議就係一個好緊張嘅時刻，就係決定佢哋嘅未來。依家就討論一下。廿8秒嗰個幾撚勁啊！我自己覺得，我幾撚中意啊！佢前期係攞夠晒分嘅 storyboard 啦、美術啦。我冇評到佢任何分咯，我直接俾咗前期滿分咯。咁但係其他我係評唔到，因為我覺得佢冇達到標。創意我係俾4號最高分，因為我覺得個創意你要好點題先得。我覺得佢希特拉都點題喎。佢差0.5分咯，我就咁寫。獎品獎金都喺呢度。Shout out New Balance sponsor， 因為其實 New Balance 對好多呢一行嘅人都好大貢獻，即係對我哋好大貢獻啫嘛。一個字舒服啊！一輪嘅激烈嘅討論，我哋得出呢個今日私人嘅得獎者啦。有請我哋嘅今日頒獎嘉賓，分別有陳潔琪教授，有請。咁啊，今次嘅獎項咧非常感謝 New Balance sponsor 我哋啊，咁啊，我哋咧入邊係會有鞋喺度啦。第一個要頒發
嘅獎項就係最佳視覺效果，得獎者係中環。最佳美術獎得獎者係銀行存款等於零，美術。最佳 present 獎得獎者係100蚊5件嘅唐詩或者你最佳影片得獎係民安隊。好，有請你哋可以嚟到台前領獎。即係多謝大家支持啦。咁啊，我見到大家都好俾心機。咁啊，希望大家喺今次嘅 project 入邊咧，就揾到你哋自己最想做嘅嘢。咁啊，未來喺呢一行好好發展。For the culture, for the future, for Hong Kong. For Hong Kong。電影業唔會死㗎，因為你哋喺度啊。OK。Oh my god。